2021香港小姐競選決賽進入倒數階段，12位佳麗除咗忙住為比賽練習之外，亦頻頻出活動同傳媒朋友見面。呢日佢哋就現身香港小姐美麗之約前哨戰，兩人一早進行直播帶貨，最終由4號關鋒卿同8號宋婉穎奪得美麗獎門大獎。佢哋仲話以後可以孖公仔開live team。 我哋平時都有啲美容嘅心得咯，因為我哋呢排化得多啲妝啦，又唔係好夠瞓啦，所以我哋都要有多啲我哋 keep 住靚嘅皮膚嘅心得咯。其實我哋冇做過任何嘅直播嘅，但係今日做完之後又發覺我哋好似幾有潛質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哋以後可能可以做多幾場 live， 我哋 partner 住一齊做，覺得會幾好。呢個會唔會去之後可以開啦，同大家介紹一下佢哋？係啊，咁但係就係嚟到決賽啦，咁你兩個都係大熱嚟㗎嘛，咁心情有冇話好緊張啊？開始。 都緊張㗎，因為尤其是我哋呢一次係會多啲舞跳啦，咁我自己又冇乜跳舞嘅天分咧，所以我就要張勤保住更加努力咯。都唔係嘅，花邊其實跳得好好嘅，我哋都係努力練習啦，只隔離咁應該會有少少嘅點都，咁但係繼續努力練習啦，希望到時就可以做得好啲俾大家睇咯。 港姐美貌與智慧並重，所以keep住個靚樣當然係重中之重啦。佳麗們都話，即使訓練時間長，都需要管理皮膚，希望喺決賽以最佳狀態示人。咁其實都盡量爭取多啲時間休息啦，同埋飲多啲水。咁喺護膚品方面咧，自己都會特別可能一早晚都會用多啲面霜啊，同埋保濕嘅護膚品咯。而家有冇咩tips啊？我自己就比較中意敷 mask 啦，咁我如果都唔係特別眼瞓嘅情況底下，我每一晚都會敷一塊 mask 保濕咁樣。但係而家啲 schedule 都應該好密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幾密都要敷 mask。係，我都係敷 mask 咯，同埋我覺得我都食得清淡咗啊！我哋大家都咁，同埋都飲多啲水咯。咁其實我都係同大家一樣啦，都係飲多啲水啦，同埋我最緊要都係覺得要做清潔嘅面膜啦，再加保濕嘅面膜，咁樣有雙重功效。